歡迎翻到嚟我哋 podcast，我係 Kick 佬，我係 Kick 嫂啊，啱聽嘅 comment like share 嚇。早排同 Kick 嫂傾開偈啊，就話我有個中學嘅 Miss 咧，好中意叫人哋嘅全名㗎，即係唔係全名啊，冇咁個姓嘅。即係譬如好似有啲同學叫家傑咁啊，徐家傑咁樣，叫家傑咁樣啦。有啲叫做黃碧雲咁啊，叫碧雲咁樣咯。即係其實呢一樣嘢我都覺得好好笑啊！好親切啊，係嘛？你有冇以前有啲阿 Sir Miss 咁樣叫你哋嘅？冇，我哋叫英文名嘅。係咩？係啊。哇！扮晒嘢。係啊。即係要根正苗紅啊嘛！你明唔明啊？係唔會嗌中文名，冇人嗌中文名嘅。咁咪唔得咯。係。因為我哋喺香港啊，我哋中國香港啊。中文台嗌中文名，全名咯。全名嘅。哦，即係黃碧雲咁樣係嘛？黃碧雲，我企起身咁樣。不過呢個都有個題外話可以衍生出嚟喎。乜嘢啊？你知咧名呢啲咧，個父母幫個小朋友改個名咧，係好似都充滿一個意思噶嘛。係。OK，咁咧以前就充滿意思咯，係而家係充滿遐想咯，我覺得。我好記得咧，當時候啦，中學嘅時候咧，有個女仔同學啦就拍拖喎。係。咁咧佢個男朋友咧就唔好講姓咩啦。係。我記得咧後面嗰兩個字咧就叫係自魔，唔係姓徐嘅，叫成中，城中係嚇。中即係佢，我唔講佢姓咩，成中啦，總之。OK。我記得就係咁樣啦。點解咁記得咧？係都有段估嘅。話說跟住另外個同學就話：你男朋友叫咩名啊？都成中咁樣啦。哇！咁你男朋友個阿爸阿媽應該係好想佢個仔可以承繼中位啊。喂咩嚇？咁無聊？跟住我哋啲同學就喺度笑啦。我哋就話：哇！你會唔會幻想太多啊？即係每個名都有個意思咁樣。係。你明唔明啊？你令到我有個醒起有一個同學嘅全名啊，係關佢個姓氏嘅。係咪佢傳到去？唔緊要啊，我諗佢都未必會聽㗎啦。咁咧佢姓咩咧？佢姓游嘅。我嗰日同我啲同事講，冇人信佢叫呢個名，佢叫永富啊，永遠個永。永富。係游永富。游永富咯，係啫係。冇人信佢呢個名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喺我個同學嘅思想咧，佢就會覺得游永富呢個人，游永富呢個人咧，就係佢阿爸阿媽咧，就想去永遠富有快樂咯。係嘛？但佢游住佢。佢就會係咁樣諗噶啦。今集其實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到底啊咁多年嚟啊，我哋個名啊有啲乜嘢改變啊？即係我哋老豆老母幫人哋改名咧，幫啲小朋友改名啦。由以前80年代、90年代去到而家，其實有啲乜嘢分別咧？即係個 trend 係點啊？係咪啊？係啦，個 trend 係點樣？嗱，我唔講去到60、70年代啦，因為嗰啲都係叫做三金啊、小妹啊。咦？我阿嫲真係叫阿妹喎，阿妹。以前嗰啲好興啊。係真係叫阿妹咯。係啊，阿妹又有啊。阿妹啊。係啊。即係細妹又有，乜嘢都有。最終呢啲係最易記嘅名啦嚇。以前就好興咁樣嘅，咁所以唔講呢啲住啦。我哋講翻後少少先，我哋嗰個年代先。以前風魔 Kick 嫂嚟，我唔係70年代，我80年代。OK。即係以前80年代嘅時候，Kick 嫂你最風魔一時嘅男同女嘅同學名啊，或者你啲朋友啦，你最記得一定有咩名嘅？一男一女先。女仔啦。係。女仔一定有個欣嘅。係。咩欣嘅啫？只係。咩欣？係啊。OK。子欣啊，嘉欣啊，詠欣啊，咩欣都配到㗎，個欣係好百搭㗎。咁其實咩字都可以百搭嘅。唔係，你諗下先，最常出現嘅就係欣咯。OK，咁男仔名咧？男仔咧，因為我讀女校嘅，咁就少啲啦。但係以前咧就會有家聰啦，家聰有聽過啦，家榮啦，即係家字輩。係啊，聰啊榮啊。嗱，我以前識嘅話咧，就一定會有家輝啦。家輝呢個係最街市名嚟嘅，區區都有嘅，周圍都有好多嘅添。咁啊，女仔嘅話就嘉欣啦。咁啊，家輝咧，我自己數落咧，應該識咗7、8個噶啦。家輝喺中學到即係中學讀書年期啦，唔好講中學啦。咁啊，去到嘉欣咧，我最少識咗11、12個。哇，咁多啊！係啊。咁多嘉欣，好多嘉欣，周街都嘉欣。你試下，即係咧轉頭行落街，有個麥當勞牌跌落嚟咧，砸死幾個嘉欣嘅。都係嘉欣。係啊，都係嘉欣。港姐都係嘉欣。
砸死幾個嘉欣同家輝。最靚港姐都係嘉欣。唔知係咪咧？係。好，我哋翻返嚟頭先咁講啦，80年代啊 ，Top 3啊最受歡迎嘅名字啊，男仔先。係。頭3個俊傑，識唔識？魏俊傑咯，我識。TVB 嗰個，以前好 hit 噶嘛。第2志豪。志豪唔識喎，真係。第3家輝。家輝梗係聽過，但係嗱身邊冇乜 friend 叫家輝喎，有。係啦。家輝又好 common 啦，因為即刻俾我諗起張家輝。喂，其實呢啲頭先講嗰啲都60、70年代嗰啲出世嗰啲人，所以佢呢啲名咧都係佢哋阿爸阿媽改咗係50、60年代嗰啲人。我想講就係國家一定要光輝啊，係嘛？係啦，黐緊。喂，唔得，你follow 咗我個同學嘅諗法個 mindset，所以你諗到咩國家光輝你就咁做呢啲嘢，唔得。但係以前80年代咧 Top 1咧，我都冇理由唔叫家輝嘅。佢話 Top 1係俊傑啊，俊傑係啦。女仔就嘉欣啦，魏俊傑、海俊傑都係俊傑咯。係都啱喎，咁佢咁講。女仔就係嘉欣啊嘛。之後就係泳兒啦。即係袁詠儀個泳兒啦，第3就係佩珊啦。佩珊點睇？識唔識佩珊？佩珊識喎，又真係有。嗱，我哋嚟一次先。俊傑，你啲身邊朋友有冇人叫俊傑先？冇嘅，但係我頭先講咗2個 TVB 嗰啲藝人啦，唔好講嗰啲，唔好講呢啲，我哋講淨係身邊嘅啫。冇啊，身邊冇啊。志豪識唔識？唔識。係。唔係喎，志豪好似識地喎，有。係咩？有喎。好，咁嘉欣、泳兒同埋佩珊有冇先？嘉欣有啦，佩珊有啦，泳兒好似都有，泳山都有㗎。應該都係類似咁樣嘅名啦。你頭先嗰2個 mix 埋一齊都有。係嗱，俊傑咧，我識一個嘅啫。咁啊，志豪咧，我諗最少都5、6個。咁啊，家輝真係7、8個、8、9個走唔甩。我覺得冇理由係俊傑會贏咗家輝嘅。啱啱先？家輝，我都覺得家輝係 common 啲嘅。咁多位家輝，你哋話係咪先？係咪家輝係咪贏緊先？我就撐家輝 top 1㗎啦。我都覺得係。係嘛？我自己都覺得係家輝係 common 啲嘅。即係你叫家輝嘅，唔該俾翻個 like 先，我話俾你聽。係啊，真係要。咁好啦，嗱，嘉欣係第一咧，真係冇得比㗎呢個。我都覺得係。即係10幾個嘉欣我都識到。但我想講咧，嘉欣呢個名咧係即係古今中外，由以前到依家咧，其實都有好多人叫嘉欣㗎，後生嘅都仲有㗎喎。OK，係啊。咁我去到之後咧，最後咧，我會講一個咧，我識得最多人叫嘅一個名。係咩啊？而家唔講住。好。去到最後先。咁呢個頭先就係80年代啦。唔知咁多位嘅聽眾咧，如果你有老豆老母啦，或者你有啲身邊嘅朋友啦，係80年代出世，會唔會都係呢啲名先咧？係啦。咁去到90年代會轉咗啲咩名啊？90年代就去到浩然啦，家豪啦。喂，唔得，家豪我覺得都好80喎頭先。家豪家輝差唔多啫嘛。仲有俊宇啦。俊宇。係啊。俊宇都 OK 嘅，我覺得明嘅，係啊，係嘛？咁你身邊朋友有冇呢啲咁嘅名咧？家豪咧應該係同家輝個對嘅。喂，冇得比，家豪同家輝冇得比，家輝拋前啊，遙遙領先啊！話俾你聽，浩然又係嗰個時候係好 hit，我又認同。我都想講，浩然係當時咧風魔一時嘅，即係小朋友個個都叫浩然，只不過個寫法唔同啫嘛。因為呢啲名咧，即係有啲係3點水號啊，有啲係白字嘅號啊，個言字可能有第2個言啊咁樣咯。係啦，呢啲名好似有啲新嘅配搭啊，公廁名。當有一期咧有啲新嘅配搭，好似英文名咁樣咧，有啲新嘅出咗嚟咧，跟住啲人就喺度 follow 咧，咁就會有一堆噶啦，咁就轉翻咗做中文名咯，可以。係啦，又有嘅啫。係。咩蘋果嗰啲？咩蘋果啊？你講咩啊 ？Apple 嗰啲。我叫阿橙啊，咁啊係咪？黐孖筋。開心咪 happy 咯，冇聽過。嚇唔係認真喎。陳開心係嘛？有嘅喎，真係。OK。Chan 咁樣。嗰個英文名啫。係。係啦，咁女仔係乜嘢咧？話呢個真係冇得，即係冇得輸啊！呢個。當時90年代，我都覺得呢個係風魔一時啊。曉彤。3個同學。即刻講3個同學。係。
曉彤我就應該識得冇咁多嘅，我諗最少3-4個都應該有啦。跟住就子晴啦。喂，子晴咧，係我啊冇同學叫喎，係但係子晴咧去到而家咧，我身邊啲朋友啊，有啲小朋友都係叫呢啲名嘅喎。係嘛？嗱，呢個又係古今中外嗰啲咯。古今中只不過喎。可能寫法唔同啊，但係都係呢啲音啦。咁不過可能舊時嗰個寫法咧，就係草花頭嗰隻會用得多啲啦，嗰個字係係啊。後期會演變好多唔唔同嘅紫字，紫色嘅紫啊嗰啲咁嘅嘢係嘛？子晴係啊，好多出嚟嘅呢啲。係。哇！子晴呢個名，如果係紫色嘅紫嘅話咧，就好多舊時 online game 都係用呢個子晴。睇你中唔中意紫色啦。係第三個係詠欣啊。我詠欣都係跟住喺嘉欣嘅尾巴度走咯。同曉彤差唔多，都多同學唔係叫我。曉彤喺當時嗰個 MK 年代係真係好多人叫嘅。我諗我即係曉彤，真係好容易會識到，即係嗰陣時年紀細我幾歲嗰啲咧，好多都叫曉彤嘅。嗯，係啊，所以我覺得曉彤呢啲咧，可能就去到70年代或者80年代頭嗰啲人，生咗90年代尾嘅人。咁我可能會叫曉彤啊。嗱，曉彤咧，如果相比起頭先咧，嘉欣咧，因為頭先我哋講80年代嗰個 Top One 咧就嘉欣啦。係。咁其實相比起嘉欣呢啲咧，曉彤咧又好似一個新嘅配搭，就好似我頭先講浩然咁樣啦。係。即係個嶄新嘅2個中文字嘅配搭啊，好似有啲潮啊！即係你會 feel 到原來90年代咧就諗到。我覺得曉彤係有啲 MK 喎個名 ，M 好 M 啊。可能我諗起我啲同學唔係好 M 咁覺得。可能你同學 M 你唔覺啫。我唔覺。所以90年代嘅時候咧，已經比係80年代係，即係個感覺會唔同咗啊。我覺得會係嗰個感覺會好似後生啲嘅，即係比起頭先嗰啲家輝啊、志豪啊呢啲名咧，係後生一輩，唔知點解。80年代頭先講嗰啲家輝同埋嘉欣咧，係永恆嘅，係不過都少量，少量啦，係啊。曉彤我而家聽翻咧，我又唔覺得好靚喎，都仲 OK 嘅，我覺得。浩然你覺得點啊？都唔靚啦，我覺得都。浩然都接受到嘅。浩然，因為而家咧，其實而家都仲有人叫浩然嘅，係，但係都係嗰個字改晒咯，都係唔係平時嗰個浩然。係啦，所以咧，其實你feel 到咧嗰個 trend 嘅走勢咧，我頭先其實想講咧，我咪話好似發明咗啲新嘢嘅，係，即係初頭咧就發明到用呢2個字嗰個音咧聽落去好似幾好聽喎，即係通常係咁樣改噶嘛。即係嗰2個字加埋幾好聽呢，就變咗一啲新嘅嘢。咁可能90年代嘅時候呢，發現呢2個字加埋呢，就比80年代嗰啲，喂，好似好新穎喎，唔再係嘉欣家輝喎。跟住佢咩 match 到啲英文落去咧？浩然應該冇啊嘛，係嘛？浩然我哋冇聽過，好多人叫呢黐線。你冇聽過咩？好多人叫浩然嘅喎。我冇聽過。浩然 HOYIN 啊嘛。黐孖嘅。咁跟住呢，到後期呢，我都透露少少啦。後期呢，就開始好似你講嗰啲咁樣講啦，就變咗一個即係2個字呢，都係嗰啲音啦，都係可能浩然或者曉彤啊，或者子晴啊，但係係用唔同嘅寫法，就變咗一啲新嘅名出嚟咯。係，硬係好似咧，即係我覺得呢個感覺有啲似咩咧？似啲樓盤啊，啲樓盤啲名咧咪越嚟越難讀嘅。係，即係啲字你睇到咧，你好似識個字，但係你又唔識點讀噶嘛。即係嗰啲咁嘅感覺咯。係啊，即係咩昂然1號啊嗰啲，豁然開朗咯。係類似咁樣啦。咪嗰啲係煥然一句數。咁好啦，去到千禧年咯喎，千禧年。又一個嶄新嘅開始啦。第一個子軒，第2個卓軒，第3個俊熙。好啦，我哋又盤點下先。K 嫂識幾多個子軒啊？都唔係好多嘅，都唔係好多。成日聽到人哋叫咯。係啊。我記得以前細個落去公園嘅時候咧，係聽到癲嘅呢個名。係。啲公園嗰啲個一嗌子軒咧，成班僆仔望過嚟，子軒。即係成班僆仔就望過嚟咯，即係有呢個感覺嘅。幻想下我哋，係，即係我哋唔好理自己識唔識咩子軒字，幻想子軒，即係心目中你覺得係點樣噶？
係好撚快嘅。我又唔咁諗喎，係即係好似幻想咧，子軒如果個人叫子軒，好似嗰啲文弱書生咁。我又唔過喎，佢就係唔係，因為啲老豆老母就係想佢做文弱書生，但係太多嘅時候咧，就變咗粗製濫造。係。咁呢個軒字輩咧，其實好多軒㗎。係。即係頭先有講卓軒㗎嘛，其實唔係啊，有好多軒㗎。勁軒。係啊，勁軒啊，即係好多呢啲軒㗎。軒字輩咧，我諗佢哋可以攜手出嚟統治個香港咯。即係個人數係足夠統治個香港。係咯，我覺得個軒字好似好有書卷味咁喎。書卷味咩？我覺得都有啲街市味、公廁味。咁你頭先講嗰啲全部都有啦，你咁講，幾百萬人都係叫呢啲名㗎啦。講到呢一樣嘢，我轉頭有個統計數字俾你喎。咁驚？咁好啦。我哋再講埋女仔先，女仔千禧年代咧就係去到子晴啊，子晴頭先都有㗎啦，即係佢延續落去。嗱，我都話佢古今中外㗎啦。跟住就海晴啊，海婷咯，我就係識，好壞嘅。第三個就我自己都比較識得多少少嘅，就叫詠琳啊。哇，唔識喎，呢個真係唔識。即係有身邊有呢個名咯，即係我諗一兩個兩三個呢啲女仔名咯，唔可以好似之前嘉欣咁去比嘅，冇得咁去比噶啦。但係都係一個多人用嘅名嚟嘅。咁你識頭先嗰三個，你識最多係邊個啊？子晴、海晴同詠琳。海晴又唔識啦，詠琳又唔識啦，子晴都係 keep 住古今中外啦。即係而家係可以講到就係。軒字輩啦，同埋子晴輩啦，係可以統治到全宇宙噶咯喎。係啊，係嘛？係，我覺得係嘅。但係你遺忘咗家輝同埋嘉欣咯。家輝嘉欣嗰個係已經係老一輩啦嘛。即係佢哋。家輝嘉欣咧就係grandma 級嘅。未去過 grandma 嘛？哇！即刻俾人冚拼啊！呢個節目大佬好多噶。即刻冚興大鑊真係，我改翻少少先，係 grandpa grandma 改嘅，就嗰個。咁所以出世嗰啲細路咧就70-80年代嘅，啱唔啱啊？80-90啦。80-90。OK， 咁後期而家頭先講2000啊嘛，千禧嘅細路啦嘛，係千禧嘅細路，就係子軒，就係家輝同嘉欣改噶啦，係啦，咁啊家輝同埋嘉欣結婚改出嚟，咁樣叫子軒啊。OK， 我哋完全無視咗曉彤嘅頭先，同埋浩然嘅，佢哋個佔比真係唔高。係，咁好啦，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咧。海晴、海琳咧就少嗌嘅，係，因為我啲同學好似嗱咁啱又真係冇呢個名喎，但係都唔排除出面有嘅。但係海字咧，因為嗰個海咧係海船回歸嗰個海啊，嗰個海字咧喺唔知某個時期咧又係好吸引，又係統治全世界嘅。係啦，因為咧舊時咧係用大海個海多啲噶嘛。最舊時嘅時候係咩？係啊，後期先變咗呢個海噶嘛。嗱，所以我成日都話佢哋好中意用同音嘅字，但係出現一個演變就變成一個新嘅名。其實真係有啲音啦，點樣拼埋好聽啦。OK，係啦。點啊？咁你識幾多個海晴啊？海晴就真係唔係好多，係子晴就真係有啦，同埋詠琳都有嘅。但係咧，我想講少少咧，我唔識海晴啦，海欣係成日有嘅喎。海欣就係我頭先講海船歸來嗰個海啦，配個欣咯。唔係，其實唔緊要嘅，我覺得點寫咧就唔係重點嚟嘅，即係個讀音嘅啫。係。OK，咁啊。咁所以咧，佢咪夾雜住一個年代嘅 mix 埋一齊啦。咁佢又有配到80-90年代嘅嘉欣個欣啦，跟住千禧年又配翻個海船歸來個海啦，海欣咯，所以就有。所以佢就係80-90年代啲人改嘅名咯。係啦，冇錯。改俾佢啲細路嘅名咯。係啦，一代傳一代，記住有嘛呢個名。哇，掂啊呢次。冇錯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就去到Gen Z 嘅年代啦，我唔知 Gen Z 係咪都係呢啲名，因為我見到而家呢，所謂嘅 Gen Z 啦嚇，佢哋啲名呢係越嚟越
特別啊，係啊，因為個個老豆老母都唔想同人撞名啊嘛。係啊以前就覺得冇乜所謂嘅，但係而家咧就全部都要，我係特別嘅，我係 special 嘅一個咁樣。走性格路線啦，係啦係啦係啦，要有個性化啦。咁但係我睇個調查咧就冇嘅。第一個就係咩？希諾啊！哇！希諾呢個名咧，我好似有聽過喎呢個。係啦，希諾係點寫咧？就係晨曦個希啊，諾言個諾。嗱呢個咧就好符合 Gen Z 呢一個年代嘅名啦，即係咧好特別嘅，好少人叫嘅，又夠難寫，又夠罰抄一流啦。我啱啱想講㗎啦已經，即係因為個名咧嗌落去一定要係有啲翹口慘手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呢一樣嘢最正嘅啫乜嘢啊？小學嘅時候，不過我諗而家少啲㗎啦。以前細個小學就一定係諗住俾人罰抄個名㗎嘛。係啊。哇！佢呢個名罰抄真係大鑊，但係而家係唔興㗎啦已經。而家唔興罰抄咯。而家唔興罰抄嘅。但係其實你都係要喺個功課紙度寫翻你個名㗎。係冇錯。都如同罰抄。係啦，冇乜分別㗎。我發覺呢個晨曦嘅曦字咧係好多人用嘅，喺呢個年即係呢個 Gen Z 嘅年代好多人用嘅。希係啦。嗰啲啊。即係有個曦字嘅，唔該，舉個手，say 個 hi 先。但係我都覺得幾好聽喎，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點解個希咁出名咧？係，其實都其實咧都拜一個明星所賜嘅。當時候陳冠希咧，呢個都係一個明星名，佢係一個藝名嚟㗎嘛。係。冠希，哇個希好好聽。嚇，好好聽咩？我唔好好聽啊！我覺得，你有冇聽過森美小儀嗰個打上去？你係阿希，我係阿希。咁嗰個唔係呢個希啊嘛。唔使邊個希嘅，頭先我哋先講話個音係同一個音啊嘛。係。所以我就係想話咧，其實個希咧就俾人一個吸引嘅感覺啊！咁唔怪得知阿好姨嗰首戲啊，戲咗希嗰首咁紅啦。係啦，所以唔係我係想講咧，其實咁個希係改得幾好嘅。如果再根據翻我舊時嗰個同學嗰個mindset咧，就係個人要充滿希望啊嘛。所以呢個晨曦嘅希啊，唔緊要，我話同音咯。你會咁固執？我頭先講嘅時候咧，你又咁固執？誤會咗。我係而家講緊 Gen Z 好中意用呢個希字啊。呢個晨曦嘅曦字，即係我明嘅。頭先你講希望啊嗰啲咁嘅嘢咧，係以前可能90年代啊，去到千禧啊呢啲年紀啦。咁啊，但係去到呢一個 Gen Z 嘅時候咧，好多老豆老母因為可能都係90年代啦，咁我哋改嗰啲咧就會改呢個晨曦嘅曦啊。呢個曦字係特別多㗎。OK， 但係都係有我頭先講嘅希望個希㗎嘛。OK， 係。你唔可以否認㗎喎，都係有好意啦。但係都係因為有陳冠希呢個人咯。哦，咁好啦，你不能夠否認咯。第二名繼續蟬聯啊，子軒啊，子軒出嚟揮揮手先。咁好啦，第三名就係咩咧？子謙啊，呢個關唔關於好似你頭先咁講啊？差唔多音咁樣啊。子軒同子謙啊，阿謙係阿謙啊。阿謙啊！我發覺咧，有啲真係有啲人個名咧，英文名咧叫阿謙嘅喎，HIN 咁樣啊。HIM 啊，係。HIM 係啦，即係佢個英文名係叫謙咯。係啊，謙，但係夠簡單。係啦。但係中文啊難嘅喎，都寫反。OK 嘅，我覺得。係咩？so far就唔算好難嘅。OK。即係你冇講頭先嗰個希字咁堅咯。晨曦嘅希。好啦，我哋去到女仔咯。女仔呢一個咧，我都係聽好多嘅。點啊？叫心柔啊，關唔關明星事啊？一定關。我想話俾你聽咧，你唔好覺得好出奇喎。點解咧？係我完全唔覺得出奇嘅。知唔知道有好多時咧，點解嗰啲名會冒起咧？其實全部都關明星事嘅。好多時候，除咗揾康間改啊，揾阿爸阿媽改啊，揾師傅改，好多時就另外一個原因就係明星啦。係明星嘅效應，我可以講少少啦。例如啲咩名呢？例如咧，譬如當時候90年代啊，到千禧年啊，咪好興一啲外國嗰啲名呢，英文名啊 Avril Lavigne 大家都識啦。其實 Avril 係咩名嚟嘅？知唔知大家？係英文名。係英文名啊！其實佢係一個法文嘅4月咁嘅意思啊。哦，原來咁樣㗎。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其實自從 Avril Lavigne 呢個人當時候好 hit 嘅時候啦，咁亦都本身當然都有人叫 Avril 嘅，咁但係後尾咧亦都冒起咗有好多人改咗呢個名啦，因為佢而改咗呢個名啦，咁都係因為啲明星效應啦。咁另外一個好出名咧就係我哋之前成日都提過嘅 Britney Spears 啦。當時候咧呢啲名又係一啲
都好多人叫嘅，但係未話哇一定要必叫嘅 top 幾嗰啲咧。有啊 ，Taylor Swift 啦 ，Taylor 咯，勁多人叫 Taylor。Taylor 本身都係多人叫㗎啦。係。跟住之後咧，男又叫得，女又叫得啊嘛。我咁啱講個 Britney Spears 咧，就係 Britney 咧，就係本身都係多人叫，但係點解會令到嗰個名更加紅咧？就係因為 Britney Spears， 跟住啲人就冒起咗啦，咁樣咯。OK， 咁講埋第二名啦，就係呢個希彤啊，同第三名嘅情遊啊。係。即係呢啲名其實都係差唔多類緊啦，即係我感覺我自己個感覺聽落啊，有啲台灣 feel 嘅。即係可能係因為舊時80-90年代啲老豆老母呢，好受到呢一個台灣嘅風氣影響啊。咁所以呢，就會改翻啲台灣啲嘅名啊。有冇認同啊呢一樣嘢？我認同嘅，同埋台灣嗰啲名呢，同我哋香港叫嗰啲名呢係有啲分別嘅。因為可能佢嗌出嚟呢，可能佢嗌一個普通話叫做好好聽啦，但佢嗌中文呢未必好好聽嘅。所以呢，有時即係國語咁講就 OK。係啊，有時廣東話講就棘棘地，棘嘅，唔順口嘅，所以我哋係會有少少分別嘅，我覺得。OK。係啊，譬如心遊咁樣啦，心遊有好多隻噶嘛。一定係流心遊咯。一定係流心遊啦。咁如果呢，有啲人呢可能會改一啲好特別嘅名呢，就係草花頭嗰個心呢，就變咗係啲咩呢？即係我覺得係比較好比較搞笑嘅，就會變咗一啲好似嗰啲電子零件嗰啲芯片嗰個芯啊。嗰個草花頭一個心字。係。咁但係其實啲人呢，可能覺得草花頭靚啲啊。就會改咗呢個字咯。如果佢啊真係叫流心遊，個遊字改到3點水，我哋點睇呢？流心遊個流字改咗3點水，即係流心嘅有就有油嘅，哇好難啊，唔得咯，好難咯，唔得咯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講到啦，有咁多人叫嘉欣，你估下全港大約有幾多個人叫嘉欣？全港有700幾萬市民啦，係 OK，咁我諗有300萬左右咯，300萬人叫嘉欣。佢真係可以做一隊軍隊嘅大佬，點睇？實際有幾多？冇誇張嘅，咁但係佢有18000人叫嘉欣，咁少啫咩？我覺得唔止咯。喂，其實18000人唔少噶，我覺得好似有啲少。其實就應該唔少嘅，我覺得唔止啊。係啦，因為佢係佔咗全港嘅比率啊，2.6%，其實叫好多㗎。一個名啫喎，佢係呢個確定呢個嘉欣呢個寫法喎，佢唔係其他寫法喎，即係佢係嘉許個嘉啦，因為個因啊，呢一個嘉欣啊，呢個寫法，即係我唔係叫做一個家庭嘅家啊，另外一個嗰個因字下邊加個心字嗰個因，唔係呢啲寫法，係淨係一個寫法嘅嘉欣。你可能加埋其他寫法嘅嘉欣咧，一定要 exactly 呢個係啦，咁可能加埋其他寫法嘅話咧，就唔止㗎啦，就唔止㗎啦。咁真係有咁可能有800萬人叫嘉欣啊。咁啊好啦，頭先我哋講家輝啦。其實家輝咧，全港大概應該係9500萬，即係大概1萬人度啦。等陣先，你糾正下先。全港有9500萬人叫你啱啱話。唔係，我係話全港係有9500人係叫家輝嘅。OK，咁就我哋頭先有講咯，可能家輝咧都有啲寫法唔同。即係好似嗰個家字會有2-3個寫法啦。咁但係咧，俊傑啊，點解俊傑會喺第一位啊？俊傑就係淨係嗰個寫法咧，林俊傑嗰個俊傑啦嚇，就平均大概有12000人啊。哇！呢一個寫法，同一個寫法，佢話呢個比率都唔低喎，大概我諗0.2% 度啦，其實都高嘅呢一樣嘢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去到後面啦，浩然啊、曉彤啊呢啲平均就大概我諗 average 5000至8000度啦。咁啊，軒字輩都真係勁啊，即係。軒字輩咧，淨係計軒字輩啊嚇，都應該大概我唔好計乜軒物軒嗰啲咁樣啦。咁最少都有3-4萬人叫做軒字輩，即係我覺得呢一個數字都幾驚人。冇3-4萬啊嘛，我唔好計乜軒，唔好計乜軒物軒嗰啲咁，乜嘢軒都計埋一齊嗰啲咁樣啦。咁大概都有成3-4萬人啊。即係其實都幾多啊呢一樣嘢。咁好啦，咁我頭先咁講啦，我就係話我一個名，我唔明點解呢度上面冇嘅。點啊？就係我一個。我聽咗好多年，我身邊有好多呢個朋友，男同女都可以用嘅。我諗下先。好，
唔好，我俾2次機會你估啊。唔好講住，我諗一諗先。係 OK，我覺得係一定有個文字啦。係啦，咩文啫？只係因為咧，我哋講咗咁耐咧，呢個文字咁 common 竟然冇出現過咯。係啦。咁你個最後答案係乜嘢？我覺得一個係文，一個係明咯，只不過係配咩咁樣咯。錯。好大打擊啊！以我身邊嘅人佔比為一個例子啦嚇，我唔係計呢個公開數據啊。OK，即係以我以前啦，我細個嘅時候識嘅，我最少識咗10男10女到啦，我諗都係叫呢個名嘅，係就係嘉琪。哦，嘉琪，你識唔識啊？你有冇 friend 叫嘉琪啊？唔識，唔識，唔識，唔識啊？唔識。豈有此理！即係我嗰陣時細個嘅時候咧，啲朋友啦，無論我啲好 friend 嘅朋友啦，或者係識咗一陣嘅朋友啦，男同女都有人叫嘉琪嘅，好多噶係，周街都係啊！哇，佢真係一擲落嚟，可能成班都叫嘉琪嘅，即係一個嗰啲路牌擲落嚟啊，唔係路牌，算啦，由佢啦，唔好意思。咁啊好啦，嘉琪呢個名你係點睇啊？嘉琪又真係有男同女都得喎，就好似個英文係咪又好 common 啊？英文名 Jackie 咁樣，大佬。Kaki common 嘅，竟然冇文咯，我覺得竟然係冇文或者明咯。明都係嘉明嗰啲咁樣係嘛？嘉明啊，唔得，嘉明唔得啊？唔得，我覺得唔得。OK，咁咧原來咧我睇咗啦，啲人講啦，就係咧其實7、80年代咧全盛時期咧，家輝啊先至係呢個佢呢個全盛嘅時期叫家輝啊，7、80年代，即係可能70年代尾啦，可能7、5年開始啦，去到80年代嘅時候咧，家輝啊先至係最強盛嘅年代啊。咁佢逐漸咧去到之後咧就90年代啦，就去到比較浩字啊，比較軒字啊，去取替咗呢啲嘅名字啊。咁近年咧就其實少咗好多噶啦。咁但係咧而家嗰啲人嘅名咧係逐漸咧係越嚟越難寫，同埋越嚟越難讀啊。我覺得係而家變咗好極端咯。一係咧就都仲有人叫家輝啊、家傑咁樣嘅。但係即係一係就呢啲咁 common 嗰啲啦。一係咧就去到一啲好複雜寫法啊，或者好複雜嘅叫法。好複雜嘅叫法就係咩咧？你從來都冇聽過嘅。即係例如可能吳君如個女叫咩陳氏芝啊，即係呢啲。陳氏芝係啊。哇，咩料啊？嗱，你即係呢啲可能揾人改啊，即係一啲特別嘅從來冇人叫嘅嗰啲啦，走性格路線嗰啲啦。OK，明白。咁好啦，我哋講咗咁多啦，其實上咧喺近年啊，嗰個人口數字咧就不停向下滑啊。咁咧統計起咧喺2015年至到2023年啦，我哋估一估先。但我講咗2015年先，個出生數字咧就大概係6萬人度嘅。係。咁咧20幾多年話 sorry。15年。係。咁2017年咧就大概5萬6嘅。係。咁好啦，我哋估下2023年大概個出生數字係幾多？2萬。2萬？多啲。多啲啊，有3萬咯，3萬咯。大概3萬3度。係。喂，大佬跌咗一半喎，差唔多。梗係啦，黐線咁鼓勵性你啲生。個成本咁高係嘛？係啊。即係仲貴過你去買層樓啊！係啊。即係我自己咁去咁諗啦，你越嚟越識人生小朋友，其實好多地方都係啊，即係日本啊、台灣啊，都係有嗰啲少子化嘅情況啊。咁我唔知道呢啲名咧可以點樣再延續落去啊？如果 Kiss 你今日生咗個仔，你會想叫咩名啊？我會想叫咩名？仔。哇！你又考起我喎，喂大佬，喂個仔啦，我真係諗起好鳩嗰啲咧。係。阿梗係叫成武啦。你又話金城武係姓金城，佢叫阿武啊？咁冇辦法啊嘛，香港係要3粒字噶嘛。係。咁好啦，咁你都解釋下先。我唔知上網咧，曾幾何時咁你唔叫彥祖咁樣？唔得，我冇中意啊嘛。OK。咁成武咧，即係佢叫金城嘅武咧，武咧唔知我好似上網睇過咧，佢好似佢老豆幫佢改咧，好似係話嗰啲日本武士咁嘅意思嘅技能型啊。OK。係啦，咁冇辦法啦，唯有叫成武啦。叫武將咯。唔得，太 cheap 啦武將。OK。唔夠高級啊。唔夠高級啊嘛。成武我真係好勁咁。係咪？咁如果女咧？女叫做。叫貝兒啊，都幾好聽啦。貝兒啊，係啊，幾好聽我覺得。OK，仔咧其實我覺得冇乜所謂啊，我覺得求其改都冇乜所謂，我自己覺得。
唔得，一定要叫成母先得。女咧，我可能會叫，可能都係講翻做嘉欣啊，或者係家寶呢啲名咯。其實我覺得喂，貝家寶其實呢個名都好 common。唔得咯，我覺得。唔係啊，我話家好 common 啊呢我個名，知係咪先？點解冇家寶嘅？有街寶都有啦。唔係，即係我話點解頭先個唔係榜上面認冇家寶？真講咧，家寶咧，我係識嘅，即係有同學係叫家寶嘅。係，但係我係覺得我都有兩三個，我識兩三個係啊，家我唔係寶。好中意呢啲名。我自己會中意改呢啲名。係啊，即係好似咁我情願 sweet 要啲咯，翻嘉欣咯。係嘛？咁但係我會叫貝兒，係覺得啊幾易寫都幾好聽啦。哦，罰抄冇咁辛苦啊！係啊，又好聽又好寫，係咯，容易記咯係嘛，係啊。大家你都覺得 OK 係嘛？貝兒咋？貝兒啫，係啊，我冇講話家寶 OK，家寶唔 OK，家寶唔 OK 咩？唔 OK，你唔中意你嗰個同學咋嘛？都唔中意嘅。但 OK 係寶咧好靚咯，同埋但係我識嗰啲家寶好乖嘅喎，咁點啫？即係幾好咯，我覺得。貝兒唔可以乖嘅，貝兒應該想摳佢咯，好似啲八婆名咁。咁咯，你都唔食嘢。 OK，咁今集就差唔多啦。咁我想聽下各位呢，你哋個名叫咩名啊？或者唔好講你哋叫咩名啊？你哋改小朋友嘅話，你哋想改咩名啊？男又好，女又好，留個言俾我哋聽，話俾我哋知。係咧，喂，你哋有冇啲咧好鳩棘嗰啲名咧？可以話俾我哋知喎。係嘛？係啊， 捉埋一齊，下集做個主題。好，下次見。下個禮拜見，拜拜。